呢一個咧係叫做係洗面卸妝加埋面膜，咁咧佢入邊係有牛油果，牛油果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入邊有 omega 3、6噶3同6噶，不飽和脂肪。可以咧減少我哋皮膚細胞入邊嘅脂質嘅嗰個破壞，因為咧我哋係你都知啦，成日要食魚油啊嗰啲啦，因為咧佢哋入邊有不飽和脂肪，其實可以令到我哋細胞膜咧會靚啲嘅。咁咧洗完面咧，咁亦都可以幫我哋修補翻咧細胞中間嗰啲罅隙啦，防止水分流失嘅。有綠茶籽油去黃、去痘、去鹽，仲要入邊有澳洲堅果油，卸埋妝、洗埋面，仲要唔黏粒。入邊咧仲會添加咗咧呢一個咧澳洲嘅一個堅果油喺入邊啦。係咪有冇啲粒粒咁樣？有㗎。我見到你好似有啲粒粒咁。嗰啲其實係牛油果嚟㗎，係冇任何感覺㗎。係咁咧，佢亦都係一個拉絲級嘅。咁咧，你用嘅時候好簡單，你用嘅時候咧，你可以乾手乾面，係捽勻晒塊面先。如果要卸妝，我係啦，跟住咧卸好晒之後咧 ，hold 佢1分鐘。佢會做一個深層清潔面膜，完咗呢個咧之後就洗咗佢。你睇佢隻手太乾淨啦，乾淨到但係唔乾㗎。嗱，打爆佢啦，各位觀眾呢一個。